Hello， 各位觀眾朋友，今日咧啲天嚟到咗惠州嘅十里銀灘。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位於呢一個惠東啦，惠州嘅一個惠東。咁我而家身處呢個樓盤咧，就係碧桂園嘅維港灣同埋維港半島呢兩個項目啦。咁大家都可以見到，望翻出去呢邊嘅話咧，個海景係真係好無敵嘅。呢度啲樓咧，2樓、3樓就已經可以望到咁靚嘅一個大嘅一個海景噶啦。咁呢度咧亦都俾我一種好有芭提雅嘅一個 feel 啦。咁聽講話呢邊啲樓咧就已經係叫做腳懷斬噶啦，平到冇得再平噶啦。咁究竟係咪咁咧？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售樓部入面一探究竟啦。OK， 嗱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到嚟個售樓部入面，大家可以見到嘅係呢個發展商咧，佢就係碧桂園嘅。咁當然啦，佢呢一個房企，佢而家喺惠州呢度咧，亦都係被呢一個惠州嘅房企列入咗白名單噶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嘅係呢邊佢成個十里銀灘嘅一個規模咧係非常之大嘅。咁從最早期嘅呢個十里銀灘嘅酒店啦，2016年到而家已經係講緊已經係有10年嘅一個時間噶啦。咁同樣地，佢呢邊嘅話咧已經係全部賣晒噶啦。咁而家賣咁嘅話咧，就係賣我哋呢邊嘅一個維港半島最新嘅一期賣緊1號樓、5號樓同埋6號樓。咁大家都可以接翻過嚟沙盤呢度睇下。咁成個沙盤嘅話咧，各位觀眾，你哋應該亦都可以睇得到噶啦。所有嘅樓咧都係依山而建嘅，咁俾我一種喺香港山頂嘅一個感覺。咁等等亦都可以出去外面啦，帶大家去睇一睇，同埋感受一下呢邊嘅一個環境，同埋呢邊嘅一個樓究竟係點樣樣。大家可以睇到，而家賣呢期咧就維港灣半島賣緊嘅話咧，1號樓、61號樓、62號樓同埋59號樓同埋60號樓，就售面積嘅話咧，100方起到160幾方都有。咁下面嘅話咧，仲有啲別墅，別墅嘅話咧，講緊係去到500萬到1000萬嘅。咁其實喺呢個位置，我可以咁樣講，呢個 view 咧真係非常之無敵。望翻出去，一望無際嘅一個沙灘，再加埋我哋嘅一個遠處嘅一個山景，咁住喺呢度，如果買嚟度假，我覺得真係非常之唔錯，係一流嘅。咁但係咧，其實都想勸各位觀眾朋友，如果係考慮呢一種產品咧，都係會比較建議你哋先租一段時間，叫做先嘗試下，睇下呢度嘅一個生活環境啱唔啱你哋，再去做決定啦。咁聽講咧，而家呢個樓盤咧都仲要賣緊8000幾蚊到1萬蚊。咁我聽講啲附近啲樓咧二手嘅係好平嘅，80方嗰啲可能30零萬就已經係有交易噶啦。咁我亦都諗唔明點解佢喺呢一個位，而家呢一個盤仲會賣到咁高價。咁係究竟係有啲咩原因可以令到佢呢個盤仲堅守8000幾蚊嘅一個價錢？咁我哋而家咧就去一探究竟啦。直接去到莲塘口岸跟罗湖口岸的。
每天来回54个班车，半个小时一班车。有直接到香港的直通班吗？没有，没有。以前好像说是有啊。以前有，以前每天有2班啊。疫情之后就现在只能到深圳口岸。对，现在到口岸。上了这个高架桥呢，就相當於進入了我們小區了。這個高架橋是我們項目為了開發這個小區而修建的，以前是沒有的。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咁嘅景觀係咪真係好無敵咧？呢度咧就係入呢個維港半島嘅呢個高架橋啦。咁入到嚟呢邊咧，真係好似香港嘅半山豪宅咁，喺清水灣上去嗰條路咁，大家都可以見到呢啲樓咧都 OK 嘅，全部整好晒現樓嚟噶啦。咁呢邊咧仲有啲別墅啦，別墅就啱先講到嘅500萬到1000萬嘅一個 budget， 咁就可以搞掂呢啲別墅啦。咁其實啱先 TT 一路過嚟咧都見到啊，呢邊嘅商業配套其實都 OK 嘅，咁但係咧可能因為呢邊係旅遊景區啦，所以佢嘅物價咧會比中山同埋珠海咧就要貴上少少啦。但係唔緊要啦，如果買嚟做度假屋嘅話，其實我覺得都係 OK 嘅，因為上去道路啊都好整潔，而且呢個盤咧就有別於其他一啲城市嘅項目啦，有別於其他嘅一啲原交大盤。我覺得呢邊人咧都係好多嘅，就唔至於話係叫做即係好冷冷清清啦。呢個就我嘅個人嘅一個見解啊。各位觀眾朋友，而家咧 TT 嚟到呢個碧桂園維港灣半島嘅1號樓嘅示範單位。咁示範單位咧就喺20樓，咁但係據我所知咧，2樓就已經可以望得到咁樣嘅一個無敵海景啦。咁但係咧，其實都講真一句啦，碧桂園咧，畢竟因為資金嘅問題，咁其實大家亦可以睇翻後面，其實都仲有好多一啲流動咧係未有去建設嘅。咁呢度咧就1號樓啦。咁呢個盤咧嘅銷量點講咧？每個月都可以有幾十套，但係咧同以前講緊就已經係天淵之別啦。因為我記得我之前過嚟旅遊嘅時候，呢度嗰個售樓部係遊客都會入去買嘅，即係佢真係好靚嘅一個海岸線，同埋好靚嘅一個景觀，真係好似芭提雅。即係唔好講話係香港同埋澳門嘅街坊啦，可能日本人入嚟啊都會買翻2套先至走，因為佢真係好靚。但係呢啲位置咧，佢點講咧？始終佢呢啲買呢度嘅人咧，都係講緊係過嚟旅遊啦、度假啦，同埋一啲投資嘅一個用途。咁所以未來呢度嘅一個轉手嘅一個空間咧，我覺得咧係會比較細嘅，會比較難啲嘅。同埋咧，可能你嘅價錢咧真係要平到好交關先可以賣得出。呢度啲樓而家2手啊講緊30萬左右，80個方3房嘅。咁我哋而家上去睇呢啲咧。亦都係一個大嘅一個產品嚟嘅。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呢一個戶型，究竟點解可以令到呢一個項目8000幾都仲有人去買 ？OK， 咁跟住 T 嘅鏡頭咧，咁我哋而家咧上去呢個示範單位嘅一個20樓，即係講真啦，連呢個走火嘅通道咧都係可以望得到呢一個海景 view 嘅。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就真係講緊全部都係一啲外面嘅人過嚟買啦，例如東北啦，同埋一啲外省嘅，因為佢哋嗰邊凍啊，過嚟呢邊過冬度假用嘅。咁呢邊咧，據我所知啊，租如果係啲公寓咧，就講緊400蚊左右1個月，400蚊啊。咁靚少少嘅一啲2房嘅一啲單位咧，可能就係1000蚊到1500蚊之間就可以喺呢度體驗得到呢一種度假式嘅生活。所以其實我都係勸奉各位街坊，如果真係中意呢種咁嘅海景房嘅，可以嘗試喺呢度租一排先租半個月左右，咁睇下啱唔啱，真係啱住啦，覺得都 OK 嘅，各方面都冇問題嘅，再去考慮要唔要買OK， 咁而家咧嚟到呢個示範單位，呢個示範單位咧就193方嘅一個4房戶型嚟嘅。咁左手邊呢邊嘅話咧，就係一間書房嘅位置，咁書房都係帶主套嘅。呢個書房呢個景觀，講真一句，真係無敵啦！望翻出去，成個十里銀灘嘅一個城市界面，同埋成個十里銀灘嘅一個所有嘅一個 view，喺呢一刻都可以盡收眼底啊！而且呢個陽台亦都係做咗非常之闊落嘅一個露台，2米半
成10米嘅一個露台，真係非常之 OK 啊！咁喺呢邊入翻嚟嘅話咧，就係客廳嘅一個位置。咁客廳嘅話咧，亦都係足夠闊落噶啦。呢個客廳，哇！呢度其實如果唔係呢個 location 係稍微叫做冇咁好啊，坐喺呢度望翻出去咁樣嘅景觀，真係每日喺呢度真係可以好舒服啊！咁入翻呢度咧，佢係南北對流雙陽台嘅一個設計，呢邊有翻個生活露台。咁同樣地，呢個生活露台嘅話咧，就係呢個放洗衣機嘅一個位置啦。啊，放洗衣機嘅一個位置。啊，咁望翻出去呢邊嘅話咧，就係部分嘅山景同埋海景，同埋部分未有完工嘅一個流動。咁呢個亦都係啱先 TT 點解喺樓下同你哋去講嘅，就係呢啲盤，如果你哋真係要考慮嘅，我建議就係買現樓啦。咁呢度咧就講真一句啦，要商業咧就可能有啲嘅，不過可能佢嘅一個消費水平咧就會比中山同埋珠海會貴啲，因為呢個位置佢係旅遊景區嚟嘅，咁所有嘅一啲食嘅嘢啊、玩嘅嘢啊，佢嘅錢啊都要比喺中山珠海要貴1.5倍以上。咁呢邊咧係冇乜學校嘅，同埋冇咩交通嘅。如果你要係翻香港嘅話咧，要喺啱先嗰個位置落，啱先嗰個首部落去嗰個位置坐呢個項目嘅一個流巴車去到深圳嘅一個口岸嗰邊去搭車再翻香港。咁再講翻醫療配套啦，呢個位置咧係冇醫療配套嘅，最近嘅3甲醫院要去到圍城區，咁喺呢個位置去嘅話咧，我諗要1個鐘，因為惠陽亦都係冇3甲醫院嘅，淡水嗰邊都係冇嘅。咁我哋喺實領銀灘呢度去到淡水嘅話咧，都講緊要去到半個鐘左右。OK，咁我哋咧就睇翻呢間屋先，咁再入翻嚟，咁呢邊右手邊嘅話咧就係靜區，即係休息區啦。呢邊咧有間房，呢間房咧同樣亦都係可以望得到咁靚嘅一個海景嘅一個景觀。咁呢邊嘅話咧有間 BB 房啦，咁再入嚟嘅話咧就係主人套間。呢個主人套間咧佢又做咗呢種奶油溫馨風嘅一個風格啦。咁睇起身嘅話咧，可能會比較偏向於女仔同埋女士會中意呢一種風格啦。咁同樣地，咁呢邊嘅洗手間咧亦都係夠晒闊落噶啦。咁如果話係要喺呢個位去做浴缸咧，亦都係足夠噶啦。呢隻產品如果呢隻戶型20樓嘅要賣到1萬蚊喎，咁我覺得個價錢真係有啲誇張。咁如果係都係中意呢種海景，但係又唔想投資咁多銀碼嘅情況下，咁就可以考慮下去睇下下面嘅一啲小嘅一個公寓，30-40方嗰啲。咁同樣地 ，TT 都想喺呢度同各位觀眾再次去講翻聲呢個位置咧人口唔多嘅呢個 location， 咁全靠咩人去支撐呢邊嘅消費？係咩人咧？過嚟旅遊嘅。咁喺呢度咧，其實 TT 都想同大家叫做再講翻一次啦。呢啲咁嘅所謂嘅旅遊大盤啦，適合啲咩人買咧？即係一啲過嚟度假、養老啊，或者係一啲北方嘅人過嚟窩居。咁如果你係考慮買喺呢度投資咧，咁我就勸你制唔過啦。點解咧？因為講真一句，呢度嘅放盤數量實在太多太多啦。咁各位觀眾亦都可以打開貝殼嘅網站上面去睇下，呢邊嘅放盤率可以講緊係去到好多千套。咁具體數據咧我就冇睇啦。咁但係咧，佢嘅一個每個月成交嘅一個二手套數咧係極少嘅，所以呢邊嘅流通性咧係極差嘅。咁除非係你呢一間屋，你係願意好平減平減賤咁，以後賣咗佢，就例如啱先 TT 所同你哋講到嘅80方嘅一個3房30萬，同埋一啲10零萬45方嘅一啲公寓，以咁嘅價錢賣翻出去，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咁你又做好，如果你買呢度咧，就要輸嘅準備啦。但係如果你哋係過嚟即係養老啊，或者係叫做旅遊啊、度假嘅形式去考慮呢個十里銀灘咧，我係會比較建議你哋去睇翻啲細式嘅一啲單位，同埋去睇下啲二手樓啦。因為咧二手嘅銀碼唔多，輸亦都輸唔到幾多。OK， 咁我哋睇完呢個產品之後咧，而家咧 TT 啊帶你哋去睇一啲15萬嘅48方嘅一啲單位。咁我哋而家咧就跟住 TT 嘅鏡頭，我哋轉去下涌我哋去一探究竟啦。
OK， 嗱各位觀眾，而家咧 TT 嚟到呢啲咁嘅15萬嘅單位，咁呢隻戶型嘅話咧，佢係48個方啊。咁呢隻產品其實一眼睇晒啦，就係公寓嚟嘅。咁呢邊有個洗手間啦，呢邊有個衣帽間啦，呢度有個操作台。咁而家呢一間屋嘅話咧，就係業主放咗俾而家樓下嘅一啲民宿做緊民宿啦，同時亦都喺度賣緊。咁其實大家可以見到呢度望翻出去嘅話咧，係一個無敵嘅大海景。呢個 view， 如果我唔同你講呢個盤係喺十里銀灘，我諗你哋一定係會心動嘅。咁有句話講得好啦，買唔起清水灣，咁我就買十里銀灘。呢個盤咧，當年亦都係最高峰賣到去18000、2萬蚊。咁而家時隔10年啦，因為佢2016年到而家時隔10年，而家講緊嘅係153000蚊一個方。咁其實點解當其時會咁多人去選擇十里銀灘呢度呢？咁其實十里銀灘呢一個盤呢，其實都同大家講下啦。呢個盤呢，當年亦都係創下咗一個銷售嘅神話，最高峰單日係賣咗4000套嘅。咁呢個項目嘅話呢，我講緊喺當年嗰個年代，亦都係受人瘋搶嘅。呢啲單位你唔俾茶水費，你根本你係買唔到啊！望呢啲一線海景嘅咁同埋呢，其實呢個項目嘅話呢，當其時最多人買呢，就係我哋所講緊嘅深圳投資客同埋香港投資客仲有一啲東北嘅一啲人，包括二手，而家哪怕跌到去咁樣嘅一個價錢啦，亦都係呢3批嘅一個客群喺度買呢一個公寓。咁其實我想講嘅係呢一個位置，大家其實可以睇到呢啲咁嘅所謂嘅海景房又好啦，山景房又好啦，甚至乎係我哋以前所熟悉嘅一啲溫泉盤啦，又或者係一啲某某主題嘅一啲大型嘅一啲呢啲我哋叫做統稱嘅叫遠郊大盤啦，某某主題嘅呢啲咁嘅盤啦，佢因為有個好致命嘅一個通病，就係非節假日你係睇唔到人嘅。咁而家係夏天啦，大家都知道，其實樓下一啲商業咧，等等亦都會帶大家去睇啦。呢啲商業咧，基本上講緊全部都已經係不復存在㗎啦。同埋海景房有一個通病係咩咧？就係佢啲樓咧，佢嘅老化程度非常之快，因為海水咧吹出嚟個風咧，佢係鹹風，係帶有鹽嘅，咁佢就會腐蝕呢啲咁嘅牆體啦。所以其實如果你係考慮去買海景房咧，咁你要考慮嘅就係呢啲樓咧，佢會舊得非常之快，即係佢唔同我哋普通嘅一啲住宅講緊可能10年都唔會有太大嘅一啲變化，但係呢啲唔係。咁更何況呢個盤咧係叫做碧桂園十里銀灘，喺當年只要你有樓就可以賣得出去嘅年代，我諗佢工程質量亦都係麻麻嘅。咁同樣地，佢入邊嘅一啲用材用料喺今時今日呢一刻咧，都已經係唔得㗎，全部生晒鏽㗎啦！大家亦都可以見到呢啲欄杆護欄，包括出面嘅一啲外立面牆身，都已經係好舊我啦。幾年嘅一個時間6年嘅一個時間就已經係變成咁啦，非常之殘破不堪。咁當然啦，如果你喺好遠嘅地方望過嚟嘅話咧，其實係睇唔出細節嘅。咁具體嘅話咧，就係你要真係要嚟到呢一個位，你望出去，先至係可以叫做 feel 得到呢種海水大自然嘅一個力量。咁包括入面嘅一啲設施同埋設備，大家亦都可以見到呢啲海景房全部都係講緊佢老舊得非常之快嘅。OK， 咁而家咧就帶大家去睇一睇呢一個惠州惠東十里銀灘周邊而家現時嘅一個情況啦。我哋而家即刻出發。
最後嚟講翻句啦，其實惠州十里銀灘咧，如果攞嚟度假咧，一流，養老唔建議。點解咧？因為上咗年紀嘅街坊啦，雖然呢度係有商業，大家都可以見到周邊咧食肆啊、小賣部啊、濕街市其實都係應有盡有噶啦。但係咧呢邊嘅醫療配套咧，真係叫做差強人意啦。去醫院真係好遠，萬一有啲咩頭暈身㷫嘅話咧，其實我覺得啊會比較牙煙嘅。咁所以咧，我都係建議各位，如果係考慮十里銀灘呢邊嘅，睇翻啲細職嘅單位。首先啦，銀碼唔高啦，當買嚟玩啦，10零萬，一間公寓仔，你輸咗咪輸咗咯，係咪先？咁再不濟，可以好似嗰個業主咁買嚟做咩咧？自己唔住都好啦，就算哪怕以後賣，可能有啲難賣都好啦。呢啲細單位咧，可以租俾人哋做民宿。咁雖然而家5月份、6月份嘅價錢咧就唔高嘅，100蚊一晚。一個月咧，可能就係10零萬啦，1000零蚊嘅一個租金嘅一個收益。咁刨開佢哋呢個運營公司去抽嘅水咧，可能都有1000蚊係可以俾到你嘅。咁就唔至於話係丟空交喺度啦。但係如果你可能買啱先嗰個8、9方嗰種產品咧，到時候真係租又租唔出，賣咧又要割肉腳壞斬先可以賣得出。所以如果真係考慮嘅細單位，我覺得係你哋唔錯嘅選擇。OK， 咁今期咧就帶大家睇咗呢個惠州嘅十里銀灘嘅項目啦。咁接下來嘅話咧，如果 TT 得閒嘅，亦都會喺廣東省周邊嘅一啲城市啦，再幫大家去叫做探比一下呢啲所謂嘅一啲大盤啦，入面嘅一啲入住率啦，同埋佢究竟當年係有啲乜嘢咁過人之處，係可以吸引得到咁多街坊去考慮呢啲盤啦。OK，咁今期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見啦，拜拜。